買咗一件牛腩，洗乾淨佢，用一煲凍水將件牛腩擺落去飛水。我仲有一啲牛筋擺埋落去，水滾之後，將啲泡沫撇走，咁樣一陣間嗰啲湯呢就會清啲嘅。5分鐘之後，就將啲牛筋、牛腩倒翻晒出嚟，用清水洗翻乾淨佢。湯嘅材料呢就寫晒喺度，寧願淡就唔適宜濃嘅。個煲我哋就倒啲油落去，跟住放薑爆一爆佢，葱同埋芹菜葉都擺埋落去爆一爆。再灒酒增加香味。最好呢就係有牛骨熬個湯，但係因為我冇牛骨，所以就用雞湯代替啦。跟住滷水料倒埋落去，牛腩、牛筋都擺埋落去，滾咗之後就轉翻中細火煲2個鐘頭。呢段時間我哋就可以將啲蘿蔔刨咗皮去，跟住就用滾刀切好備用。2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蘿蔔擺埋落去，都係用返中細火煲15分鐘。喺呢度，我哋就可以加魚露同埋鹽嚟調味。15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牛腩、牛筋、蘿蔔倒翻晒出嚟。牛腩
攤凍咗嚟切呢，就會更加好。攤凍咗嘅牛腩，我哋就可以切條啦。如果你鍾意全部做清湯腩，你就可以全部切粒。但係我想留返啲嚟做咖喱牛腩，所以我就切條啦。牛筋腩配麵就最正啦。煮咗麵，將啲牛筋腩切埋落去。最後加啲葱花同埋芹菜葉增加香味。牛腩牛筋腍得嚟又有嚼口，蘿蔔又清甜爽脆，湯又夠清。今次嘅清湯腩算係成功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